咁啊嚟到而家呢個春天嘅時候，坐戶外就梗係一流啦，輕輕有啲太陽曬住下，又唔會太熱喎。咁如果到夏天大家頂唔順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早啲嚟喺裏邊攞個有冷氣嘅位置咧。佢係一個輕輕炒過嘅飯底嚟嘅，裏邊有香菇啦，然之後咧古法燒鵝，仲有白切雞啦、發糕啦、盒啦、打包盒一隻1308。嚟到依家荔灣上邊，亦都係變成一個好著名嘅旅遊景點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早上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係荔灣湖旁邊嘅西關世家茶樓。而家呢個鐘數啱好11點啊！今日同老婆過嚟行公園，順便飲茶。非常幸運地，我哋一入到嚟茶樓呢度咧，已經攞到位啦，啱好有位先生離座埋單離座啊！咁我哋坐呢個位置超正啊！大家睇下，就喺荔灣湖旁邊嘅啫。個餐廳其實都好大㗎嚇，喺度望埋去咧，佢係一個園林式嘅餐廳嚟嘅。咁半戶外形式，上邊係有一啲棚㗎啦。嚟攞位一定要早，唔會次次好似我哋咁好彩，一入到嚟行入嚟咧就有位嘅，真係好好彩嘅今日。呢個茶樓咧係叫小翠園啊，以前嘅名，咁而家改名叫西關世家啦。朝頭早係8點鐘開始營業嘅。如果我哋喺中山八路地鐵站 A 出口行路過嚟嘅話咧，大概係10分鐘就會到嘅。沿住中山八路一路往前行，去到泮塘路轉過去，經過仁威廟，咁就會抵達㗎啦。佢係喺荔灣湖公園裏邊嘅。好，咁我哋又嚟讀餐牌時間啦。佢哋呢度咧朝頭早就梗係茶市啦。8點鐘開始，到中午咧11點鐘咧就開始有炒菜啊餸嘅供應嘅。咁當然茶市都有，但係到夜晚黑咧就唔會再供應茶市㗎啦。好，咁因為今日我哋咧而家呢個鐘數已經過咗11點啦，所以我哋係會連埋中午飯一齊食嘅。睇下我哋食啲咩。首先咧，我哋係好耐冇食過牛肉球啦。嚟到呢度，我哋又試下個牛肉球啦。陳皮牛肉球頂點22蚊。咁既然我哋今日過嚟係食連埋中午飯一齊食嘅喎，呢個蓮香荷葉飯睇上去都係唔錯啊！特點嘅話，仲平過牛球喎，18蚊嘅啫。咁同埋咧，我哋甜點方面會點一個呢個叫做椰奶雲糖糕。外邊嗰啲茶樓真係食得比較少啊嚇。既然嚟到泮塘呢邊，又冇理由唔試下馬蹄糕啊，冇所謂啦，兩個都係甜。嗱咁如果大家唔中意食點心餐，亦都可以揀呢啲譬如白切雞啦，68蚊半隻；豉油雞68蚊半隻；客家鹹雞58蚊半隻。同埋咧，如果唔係因為點茶飲茶嘅話咧，我好想試下呢個老娘叉燒啊，58蚊嚟。我都好耐未食過靚嘅叉燒啦。老娘叉燒，據說呢個老娘叉燒亦都係唔錯嘅。咁除此之外，仲有呢個炒牛肉，睇上去賣相都係幾好嘅。好，咁我哋就落單啦。兩個人係啦，飲茶係比較好嘅選擇嘅。西關世家呢度咧，除咗戶外部分之外咧，其實佢哋仲有室內部分㗎。咁嚟到而家呢個春天嘅時候，坐戶外就梗係一流啦，輕輕有啲太陽曬住下，又唔會太熱喎。咁如果到夏天大家頂唔順嘅話咧，其實係可以早啲嚟喺裏邊攞個有冷氣嘅位置嘅。好，咁我哋嘅嘢食就上咗嚟啦。哇，識走嘅添。第一份咧係叫做椰奶雲果糕，其實咪即係椰汁糕咧。咁第二個咧係煎過嘅馬蹄糕。等我從凍嘅試下先，係啦，終點唔係好貴喎馬蹄糕。好，咁先試下個凍品先啦。椰汁雲到嘅，哇，好容易散咁嘅喎。嗱，上邊咧係一啲椰汁糕啦，白色呢部分。中間老婆話睇見係啫喱喎，咁都幾容易分開嘅喎。馬蹄粉啊！哦，馬蹄粉。好，先試下椰汁呢部分先啦。呢種天氣食就啱啱好啊。平咧有少少熱喎，清涼透心 ，very good。食環境啊，真係，夠晒加分啊嘛！再試埋呢部分，哇咁容易散嘅大菜糕啊！中間係原來咧中間呢啲係芒果嚟㗎。應該係芒
果椰係啦汁糕嚟，芒果椰汁糕，咁同埋呢度啫喱呢部分咧，我真係食唔出係咩啦，唔似係馬蹄糕，馬蹄糕係好煙韌噶嘛，佢係好散嘅嗱，OK 散。白涼粉啊，哦，白涼粉，好，再試下呢個白涼粉加芒果，我而家啲芒果係時候嘅，芒果係時候真係幾好食啊！佢就係好用芒果。呢啲天氣咧，very good。食嘅咧，淨係環境都要滿分，係真係冇錯噶。喺我左手邊咧，就睇住荔灣湖嗰個入口，啲人行行去，坐喺我哋呢個位置咧，啱啱有啲風吹埋嚟，偶爾會有啲太陽射落嚟，非常寫意。咁喺呢個咁寫意嘅環境咧，我哋又嚟食第二份點心馬蹄糕啦。嗱，佢係輕輕煎過個表皮嘅，咁啊夾上去咧都幾難夾開㗎嗱，即係講明應該都用料比較足。咁當然啦，馬蹄糕裏邊肯定係有啲馬蹄粒嘅。啱試過一嚿，哇！真係好好味。首先咧，佢表皮係輕輕煎過嘅，所以你咬落去嘅時候咧係會脆口，有嗰種脆口嘅感覺嘅喎。尤其喺邊呢一部分啊，好脆口，好過癮嘅。再咬落去就係馬蹄粉，馬蹄粉咧唔會話好煙韌，因為佢正宗啊嘛。似我哋去食嗰啲平價嘅缽仔糕嗰啲咧，會黐住個口中，絕對冇啊，絕對唔會黐住，好爽口，輕輕有少少咬口，而且咧咬完之後仲食到裏邊嗰啲馬蹄粒啊，少少嘅馬蹄粒。哇！呢個馬蹄糕真係好。好，第三道點心就送咗上嚟啦，係呢個荷葉飯啊，糯米雞就食得多啦，荷葉飯就不常有。展開定係咁樣反轉嚟拆啊？係啦，咪先，即係反轉係咪？啊，梗係反轉啦！我哋打開個糯米飯咧，可能會係炒過個飯喎。哇，都幾靚喎，幾靚！首先咧，佢係一個輕輕炒過嘅飯底嚟嘅，裏邊有香菇啦，有呢個雞肉啊，我估係啊，仲有叉燒粒啦、鮮蝦粒啦。咁咧我就推翻散佢撈勻下先。咁咧因為佢用荷葉去蒸啊，可能咧裏邊啲飯係會有一陣好香嘅荷香味、荷葉嘅香味嘅。至於係咪咧，試過再講。又唔算話好勁荷香味喎，但係咧個炒飯炒得幾好食嘅。有蝦仁。佢足料嘅啫，又有蝦仁啊，又有叉燒粒啊，雞蛋都放咗唔少啊。還可以。嗱，個老婆就覺得好好食啦，佢話好足嘅荷葉味，因為我條脷啊渣啦，食唔出荷葉味。不過點講都好啦，都好佢叫糯米雞，糯米雞你始終去超市買咧，唔會太差，攞屋企翻屋企慢慢自己煮。至於荷葉飯咧，你冇可能啲炒飯擺咗咁耐，擺冰箱再蒸翻佢唔食得噶嘛，係嘛？佢啲米會散，會收乾水，會一粒粒噶。所以我哋嚟餐廳啊嚟茶樓咧，通常就會點呢一種嗱，唔係話喺屋企就可以自己煮得到嘅嘢食咯。OK， 最後一道點心上咗嚟啦，就係蒸牛肉球或者叫牛肉丸咯。牛肉丸又唔同嘅喎，牛丸係潮式牛丸。咁佢哋呢個咧係下邊擺咗少少腐竹嘅。老婆咧對呢個已經讚口不絕啦，唔係今日點嘅嘢冇踩雷，而係呢間出品好啊！即使其他就算唔好食咧，可能唔係好啱嘅口味。哇！真係食到嗰個腐竹咧喺個口度係有嗰種腐竹味嘅喎。大家唔知咩叫腐竹味，唔記得啦。嗰種香香地有少少好似炸過，同埋有啲油混合埋一齊嗰種香味，哇！好香，我好耐未食過呢陣味。至於個牛球咧，嗱，我一隻筷子篤落去咧係好緊實嘅，佢唔係話嗰種蒸咗好耐擺住喺度嗰種咧。如果嗰種嘅話咧，一篤落去就會散咁啊！呢個係絕對唔會。嗱，大家睇下係咪真係表演特技啊？就算咁樣篤住咧，佢都唔會跌出嚟嘅喎。真係好食，好有牛味啊！我唔 show 俾大家睇，裏邊會有正常一個牛球會有嘅馬蹄啦，唔會太多，有香西啦，有陳皮啦，都係食到呢味。但係最搶嘅咧係牛肉味。咁啊，自從我上次咧同我老婆去某間大型嘅5星酒店裏邊食過一個牛球之後咧，我啊唔講邊度啦嚇，大家有睇過就知啊。之後我都唔敢再食牛球，驚咗。其實我係好中意食牛肉球㗎。
好，我哋食飽飽啦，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呢？最終埋單59蚊。啱先咧俾錢嗰陣啊，問個收銀員姐姐，佢話如果閒日嘅話咧，晏晝2點鐘過嚟，仲會有8折優惠添。如果8折啊，864，即係今餐我哋60蚊就搞得掂㗎啦。咁當然啦，今日星期日肯定唔打折嘅。我最欣賞嘅就係嗰個牛肉球，彈牙新鮮有肉味 ，very good。價格係22蚊，好似貴啲嚇，但係真係唔貴，喺其他地方咧揾唔到嘅。上一次食到咁靚牛肉球係幾時呢？我都唔記得咗啦。西關魚好似係啊嚇。咁至於嗰個馬蹄糕亦都唔錯，老婆好中意，煎得啱啱好。咁我哋就繼續喺寶華路啊、寶源路啊、恩寧路呢度附近再行下，咁睇下呢度有咩新奇古怪嘅嘢。我哋出發。好，各位觀眾，我哋又食飽飽啦。沿住龍津路啊、恩寧路呢個方向行過去嘅，到而家呢個春天嘅時候咧，廣州有一個好特別嘅景色，就係嗰啲樹葉咧落咗落地下度，睇上去好似係秋天，其實咧係嗰啲樹啊，佢抽啲新芽出嚟，所以舊嘅樹葉咧就落咗落嚟啦。一陣風吹過，嗰啲樹葉就落落嚟，非常之寫意嘅。喺上星期啱星期五結束咗個直播裏邊咧，我哋都係過嚟恩寧路啦。當時亦都俾觀眾選擇過，究竟我哋行永慶坊啊，抑還是係過嚟荔灣湖公園嘅？當時觀眾就選擇咗永慶坊，所以咧今集嘅影片接落嚟，我哋會喺上次恩寧路後段再行下嘅正前方泮溪酒家。咁咧，因為依家差唔多到清明祭祖時候啦，我哋睇下清明祭祖。睇先，最大呢一隻9斤嘅乳豬，一隻9斤啊，唔係7斤啊啦。然之後咧，古法燒鵝，仲有白切雞啦、發糕啦、盒啦、打包盒一隻1308。最平嘅，最平7斤，7斤嘅係有688 688蚊，7斤乳豬一隻，成隻嚟嘅喎。發糕一底，即係100蚊斤啦，係咧。清明乳豬已經賣緊啦！上次我哋去橋尾嗰度睇，我都唔記得幾錢啦，都係唔平㗎，咩688、888咁嘅價錢㗎。咁當然嗰邊係冇寫幾大重量嘅。咁喺泮溪酒家旁邊嘅文塔呢度咧見到一棵好大嘅榕樹，哇！呢棵榕樹勁啊！佢應該係淨係一棵嚟㗎咋，係嘛？定係2棵？一棵嚟㗎咋，係啊！即係我跟個老婆出得嚟多咧，已經識地啦。呢度係一棵嘅榕樹嚟嘅，佢就喺文塔嘅旁邊嘅啫。咁至於河嘅下邊，就係已經多次同大家提及過嘅荔枝灣涌遊船，而家亦都係啱啱見到有條船嚟緊啦。50蚊一位，大家覺得值唔值呢？我身後邊嘅咧係文塔啊，係明清時代嘅建築物嚟嘅。咁點解佢叫文塔呢？話說原來呢度係供奉住文曲星嘅，即係唔係嗰個電子產品個文曲星，係真係掌管文人墨客嘅命運嗰個神叫做文曲星，喺呢度供奉住嘅。咁至於文塔咧，就見證住荔灣嘅歷史啊！荔灣上邊確實有好多文人雅士喺度嘅。嚟到依家荔灣上邊，亦都係變成一個好著名嘅旅遊景點啦。咁好啦，文塔我哋輕輕睇完，繼續同個老婆往恩寧路嗰個方向行下，睇下有冇咩有歷史嘅建築物可以介紹俾大家睇。喺荔枝灣涌過嚟之後咧，就嚟到逢源橋啦。我而家企緊呢個位置就係逢源橋。大家睇見啦，呢度咧係有少少拱起嘅。啱先我哋就喺荔枝灣涌過嚟，我哋入去行下啦。不如睇見入到嚟橋下邊呢度係應該係通往內街嘅，有幾級樓梯可以行去。原來逢源路個名就係咁嚟嘅，係因為逢源橋。其實咧附近好多路名啊，都係因為一啲橋，譬如華貴路啦，譬如話梯雲東路啦、逢源路啦，都係因為附近有啲橋，因為呢度附近多河涌啊，所以佢上邊會好多橋，有橋啦就會起嗰條路，就叫翻條橋
嘅名啦。咁嚟到逢源橋咧，亦都不得不提後邊呢個津津菜館，亦都係附近一個老字號，好多街坊咧都喺呢度打躉啊食嘢嘅，好老字號㗎，值得一嚟。咁啊喺呢度附近嗰啲老字號咧，通常都唔會太差㗎。呢個亦是如此。嗱，我哋而家所在呢條街咧勁啦，大家仲記唔記得呢個名咧？豆腐某啊，豆腐某3號。話説點解豆腐某呢度叫豆腐某咧？其實説法係眾說紛紜㗎。咁啊，會唔會喺呢度地方比較細啊？因為以前種豆腐咧，原來啊豆腐某15號嗰度啊，以前有個人叫阿茂，咁啊佢專門整豆腐嘅，所以叫豆腐某咁解。咁啊究竟係咪咁咧？我哋不如又過去睇下啦。咁由以前賣豆腐嘅地方啦，專門有個阿伯喺度賣豆腐，叫阿茂。而家咧呢度已經變成一個高樓林立嘅地方嘅，幾多屋苑，幾高。入到嚟仲見到，咦？前邊16號咯喎，15號應該喺附近。咁而家肯定係冇人賣緊豆腐，係黐嘅咩？哦，係喎，發現呢度有一棵枇杷果。哦，嗱呢一個仲熟嘅咯噃，黃色嘅，不過可能背光影得唔係太清楚啊。前邊豆腐某一巷18號，咁啊見到哇，仲係一啲平房嚟嘅喎，瓦片屋。咁啊15號應該喺對面嘅，咁我哋唔過去啦，應該都係咁上下格局嘅啫。大家睇下啲窗係咪？仲係以前嗰種風格嘅。O.K. 又俾個老婆發現一棵古靈精怪嘅樹啦。喺荔灣區統計局對面，即係其實就係66路公交車250公交車泮塘總站呢度啊。似唔似棵樹咧？似唔似有兩隻腳喺度，一個人咁咧？3隻腳幾勁！哇！呢棵樹真係耐歷史啊！呢個係咪榕樹啊？都係大葉榕哦。咁然之後呢棵樹咧就不停落緊佢個黃葉。落到成地都係羅漢松上邊，全部都係呢啲黃葉。係因為佢太大啦，所以咧做咗少少加固啊，係咪？嗱，呢啲就係後期加固上去嘅啦，令到棵樹唔會冧。因為到打颱風嘅時候咧，呢啲係要好注意嘅。咁如果佢冇呢啲加固，一打颱風嘅時候咧，砸親人又唔好啦，棵樹爛咗又唔掂啦，係咪？所以就需要加固。哦，咁我哋又嚟睇下房價，輕輕睇下啦。譬如左下個文昌花園嘅兩室一廳啊，185萬，圍到4萬蚊1平方，都幾貴啊！文昌閣350萬，兩室一廳5萬蚊1平方，哇，好犀利啊！馮源軒310萬，4萬6千1平方，已經唔敢睇落去啦。4萬幾5萬蚊1平方啊！黐線嘅，我哋而家入咗嚟逢源北街啊！我記得呢度都有觀眾要求過我嚟拍攝喎，不過我已經唔記得咗係邊間屋啦。係啊，咁啊當然嗰間觀眾而家仲有冇睇緊我頻道，我都亦都唔記得，應該就喺文化宮對面有個阿叔賣緊牛雜嗰度嘅啫，應該就喺前少少。我哋既然嚟到又過去睇下。其實今日嘅影片咧，都係食完之後是但喺附近周圍拍下咁嘅，就冇乜特殊嘅。我記得啦，上次有位觀眾要求我就係拍攝過嚟面前呢間屋啦，我仲好記得佢係非常之大嘅，一個好古舊嘅外貌嘅建築啦，3層樓就喺呢度啦。睇下我記憶力幾好，係咪？逢源北街19號。咁佢咧就正對住荔灣區民政局嘅對面嘅。咁當然今日係星期日，民政局政府部門肯定係唔開門噶啦。咁啊，逢源北街呢度咧，同我哋之前去過好多西關嘅路一樣啊，路面亦都係重新鋪過嘅，擺翻一啲以前嘅青磚上去，咁啊保留翻一種舊嘅味道啦。我對於廣州市政府咧近呢10年嚟嘅施政最滿意就係呢一項啊。第一，佢係將以前嘅青磚挖翻出嚟，重新鋪過喺上邊，保留翻舊有嘅味道。尤其係荔灣區呢度啊，越秀區其實咁樣做嘅咧已經好少咯。我仲記得喺我以前小學隔離嗰度咧，而家應該係變咗個商業樓宇，叫做應該好似5月花廣場啊。
幾多啲青磚啊！我哋細個仲喺嗰度玩。咁然之後，因為嗰度要起屋，咁咪全部拆晒佢，嗰啲青磚就唔知去晒邊度啦。係啊，還好荔灣區呢度咧意識到呢個問題，咁所以佢哋就會咁樣做，將啲青磚全部鋪翻喺地下。嗱，好似面前呢種咁咧，即使佢地下啊係會有工程要做啦，佢都係掀起佢，重新鋪過，做翻好，就唔會話我鋪嗰啲新嘅，鋪嗰啲新嘅幾易啊嘛，保留舊嘅先至難啊。好，咁我哋又匆匆忙忙行完龍津西啊、鳳園路呢度附近啦，我睇過隔離一啲旅遊景點啦、舊嘅居民樓啦，各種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就約定你下集見啦，拜拜。